弟兄姊妹平安，咁咧我哋咧今日開始咧嚟到錄精兵門訓啦。咁啊，今日係會講教會的異象啦。咁啊，請大家咧為我未來咧1至2年咧要去做以下嘅事工咧祈禱下。咁我已經係好多年嚟咧係錄日吃生命糧俾弟兄姊妹嘅啦。咁啊，亦都咧。係喺神學嘅課程裏面咧，有錄低一啲嘅課堂嘅錄影啊，咁所以 A 同埋 G 咧我都係過往咧習慣做開嘅啦，呢個都係我過往嘅工作量嚟嘅啦。咁以前神學課嘅錄影咧，就可以俾一啲咧將來按部就班咧。訓練到去做副牧者嘅弟兄姊妹咧，可以去聽啦。咁我而家咧，未來1-2年要增加去做嘅咧，就係日吃生命糧兒童餐基礎門訓。咁啊，日吃生命糧兒童餐咧，就一個禮拜做5日喎。基礎門訓咧，就一個禮拜1日。精兵門訓、導師門訓、執事門訓咧，都係每個禮拜1日㗎，所以咧，請為我將來要增加嘅工作量咧，B、C、D、E、F 咧嚟到代禱下。咁啊，盼望咧我所擺上嘅咧，能夠成為大使命門訓運動嘅一個祝福啦。好嗱，我哋今日咧就開始嚟到講教會嘅異象。教會咧係乜嘢嚟嘅咧？嚇，你又認唔認識教會嘅咧？咁啊，可能你咧都係有返教會嘅喎，係咪啊？你信咗主嘅喎，咁你認唔認識教會係咩咧？咁喺呢一度咧，我就強調咧，教會咧係上帝嘅家。咁喺好多嘅聖經咧，就俾咗啲嘅比喻我哋嘅。咁你從呢啲聖經咧，你睇到咧，上帝唔單止你睇到咧，教會咧唔單止咧係上帝嘅家喎，教會仲係乜嘢啊？係聖靈嘅殿啦，係嘛？靈宮啦，上帝嘅田地啦，羊群啦，金燈台啦，軍隊啦，天國啦，基督嘅身體啦，基督嘅新婦。咁啊，最後咧，上帝嘅家。咁有好多經文喺度啊。咁大家咧就我都會俾埋一個今日 PowerPoint 嘅 PDF 檔俾你。咁你就喺個 PDF 檔裏面咧就見到好多經文㗎啦。咁你就可以有時間咧慢慢去查考啊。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咁你又了解係即係聖經裏面有好多嘅經文咧，係比喻到教會咧有10方面咧個內容咯喎。不過咧，我好想同你去睇咧，係某一個核心嘅內容。喺約翰一書3章第1節咧，就咁講嘅。你們看天父賜俾我哋咧，係一個何等嘅慈愛啊！佢讓我哋咧得以稱為上帝嘅仔女喎，而且我哋唔係得個講字㗎，我哋真係佢嘅仔女喎。世人咧就唔係好知㗎嚇，點解咧？因為佢哋根本都唔認識天父啊。咁弟兄姊妹啊，你同我咧係信咗主咧，認識咗天父啊，你應該知道咧，我哋唔係講下咧叫做神嘅仔女㗎，我哋真係佢嘅仔女。咁所以咧，教會一個真正嘅核心嘅身份係咩咧？就係上帝嘅家。咁你話啊，唔係喎，佢唔係一個金燈台嚟嘅咩？呢個係一個比喻啫，比喻佢會發光，係嘛？佢唔係上帝嘅田地嚟嘅咩？呢個係一個比喻啫，比喻咧生命喺嗰度成長。但係真真正正咧最核心嘅身份咧，教會咧係上帝嘅家。所以我喺呢一講裏面咧，好想提醒你啊。
記住先咧，記緊呢一樣嘢先。教會係乜嘢？係上帝嘅家。所以如果我哋去建造教會啊，我哋咧齊心合力去建造一個教會啊，讓呢個教會咧可能係由冇變為有啦，係咪？或者咧係已經有嘅咧係去成長啦、興旺啦。但係我哋齊心協力去做嘅過程裏面咧，如果最後唔能夠令教會咧好似上帝嘅家咁咧，其實我哋係失去咗焦點喎。即係話咧，我哋好多嘅努力咧，其實唔係有真正咧最有意思嘅果效喎。嗱，我哋睇下咧，呢個 PowerPoint 講乜嘢啦？嗰個教會咧，佢係上帝嘅家嚟嘅，而且咧，佢係基督嘅身體啊，佢又係上帝國度咧嘅彰顯啊。嗱，所以教會好緊要嘅喎，係咪？喺天父嗰個層面嚟講咧，天父有一個計劃，要將教會咧成為佢嘅家。基督咧就為咗上天父呢個計劃咧捨命啊！佢嘅身體咧為我哋好似個餅咁擘開咧，佢嘅寶血流出嚟，然之後救贖我哋咧，就成為咗基督嘅身體添。咁啊，聖靈咧彰顯上帝嘅國度係咪？佢係透過咧你同我咧教會咧呢個家咧嚟彰顯嘅。頭先我哋講嗰啲咧係上帝一早成點啊？喺萬世之前咧，已經按佢自己所喜悅嘅美意咧嚟到定下咗咧呢個計劃噶啦。定下咗乜嘢啊？定下咗咧，教會就係上帝嘅家咯。上帝要同我哋一齊住咯，係最親密嘅咯。定下咗乜嘢啊？基督啦，為咗呢個家能夠實現咧，佢就要嚟降生為人，甚至咧為我哋流血捨命，讓到咧教會咧成為基督嘅身體。又預定咗乜嘢啊？預定咗聖靈咧住喺教會裏面咧，然之後彰顯出透過教會咧彰顯出咧上帝嘅國度。咁呢啲嘅上帝嘅美意咧，一早喺萬世之前，即係未曾創立呢個世界以前已經咧定咗噶啦，而且咧係藉着耶穌基督十字架嘅救贖咧去建造嘅。咁呢個係聖工之中嘅聖工喎，係至聖之工。所以咧，我哋發現咧，上帝咧都係要你同我呢啲被上帝所創造嘅、所救贖嘅人咧，去參與建造教會嘅聖工喎。而且以咧呢一個參與教會嘅聖工咧，做一切工作之首喎。即係你人生有好多工作做㗎，係咪？你咧就可能係細個要讀書啦，係嘛？或者咧你後嚟大個要工作啦，你要照顧家庭啦，你咧有參與咧社會嘅服務啦，或者咧你有做教會嘅侍奉啦。咁你做過好多嘅工作㗎，但係一切嘅工作裏面咧，最緊要嘅係咩咧？原來係建造教會喎。因為上帝咧係要同佢嘅仔女一齊住嘅，呢個係上帝喺創造時間、創造世界之前咧定嘅佢喜歡嘅旨意，佢要有個家呢個家咧係要永遠團聚永遠相愛，同埋永遠係美好嘅，係有榮耀嘅。喺當中咧，佢要同你同我一齊住喎。咁為咗上帝呢個家啦，基督甚至咧係
犧牲佢嘅生命，因為咧佢好愛、好愛、好愛呢個家嘅，愛你同埋愛我嘅。咁啊，我哋原是上帝嘅工作係咩意思咧？即係我哋原來唔單止係上帝創造嘅，咁咧我哋都係咧上帝咧佢創造咗之後咧，唔係抌低我哋唔理嘅，佢導航我哋啦，引導我哋啦，塑造我哋啦咁樣，在基督耶穌裏造成的。不過咧係要喺耶穌基督嘅救恩裏面去塑造我哋嘅。如果你唔肯信主咧，咁你唔喺基督耶穌裏咧，咁啊對唔住啦。上帝好想塑造你咧，但係你都唔肯俾佢塑造咧，佢唔會勉強你嘅。而且呢個恩典咧，呢個咁寶貴嘅上帝嘅工作咧，就唔會喺你身上發生啦。咁上帝呢一個咁寶貴嘅恩典、救恩同埋工作發生喺我哋身上，有一個目的嘅，為要叫我哋行善。行善咧，唔係話俾錢乞兒，唔係話我哋去幫下啲 homeless 係咪佢咁淒涼咧？買個漢堡包啊，買杯咖啡啊，同佢傾下偈啊，關心下佢哋啊，唔止係咁啊！行善咧，呢個善就係上帝嘅旨意。咁呢個旨意係咩啊？我哋今日就講緊啦。原來上帝嘅旨意當中最核心嗰個咧，同埋喺萬世之前已經定咗嘅一個核心嘅旨意咧，就係建造一個上帝嘅家，就係教會。所以咧，上帝去塑造我哋，我哋喺上帝嘅手中成為佢傑作咧，嗰個目的係要我哋去建造教會啊，就是上帝所預備要我哋去行嘅。上帝喺萬世之前咧，已經預備咗佢呢一個計劃，按住時間咧一路去推展，亦都喺呢個時間嘅推展當中咧，喺某一個時間點咧，上帝計劃咗創造你啦，就創造你啦。喺另外一個時間點上，上帝計劃咗創造我啦，就創造我啦。而且喺由萬世以嚟咧，一路預備咗好多嘢。最重要就係預備咗耶穌基督嘅救恩，係嘛？咁叫我哋能夠點咧？透過上帝所預備嘅咧，行出建造教會咧呢一個至聖之功，呢一個一切嘅工作之首。好，重要嘅嘢咧，我要講幾次喎？氹氣喎。咁頭先係講咗一次噶啦，而家又氹氣啊！講多次，教會係乜嘢？上帝從創立世界以嚟，一路到永永遠遠嘅旨意。天父點啊？天父咧，從創世以嚟，直到永永遠遠嘅旨意咧，係要建立一個家。佢咧要同佢嘅仔女，即係同你同我一齊住，即係最親密最相愛同埋咧喺一個最溫暖榮耀嘅家，一個愛嘅關係。咁基督又點啊？基督咧為咗呢一個嘅神家咧，連條命都唔要。復活嘅主啦，佢為我哋死咗啦，又從死裏復活啦。佢帶領佢嘅仔女點啊？喺呢個家裏面咧，佢帶領佢嘅兒女咧一齊去作王啊！所以上帝咧係要我哋咧人生好有意義噶，係作王噶，而且一齊咧去關心人，去幫人，去管理人，管理呢個宇宙咧，直到永永遠遠嘅。咁講完天父，講完基督咧，我哋講下聖靈啦。聖靈咧係永遠住喺呢個神家裏面。哇！你知唔知道啊？我哋嘅上帝係好奇妙噶嘛，獨一嘅上帝，但係咧
有聖父、有聖子、聖靈，係一位三而一嘅上帝啊！咁咧，我相信大家咧都明白呢個道理啦，因為你唔係初信啦，你聽到門訓真理咧，你唔係初信啦，所以我就唔解釋點解一位獨一真神，但係又有聖父、聖子、聖靈喎，因為你應該明白噶啦。咁所以咧，聖靈又係上帝啦，係咪？佢係充滿萬有噶嘛，上帝係充滿萬有噶嘛，極其偉大噶嘛，無所不在噶嘛。但係佢咧永遠居住喺教會呢個神家裏面。咁啊，呢個神家咧被形容為乜嘢？被形容為係嗰位充滿萬有者所充滿嘅。咁你見到咧，天父啦、基督啦同埋聖靈咧，佢都係將教會當係寶貝，同埋係一個最核心嘅一個咧嘅焦點嚟噶。哇，真係好犀利吓！我嚟要睇下啲經文啦。嗱，重要嘅嘢咧講3次啊嘛，係咪？咁啊睇下經文又點講啦吓。我而家第3次咧講到咧呢一個上帝從創立世界以嚟咧，點樣去計劃去建立教會啊？教會點解係一切聖工之首？教會咧點解係我哋一切工作之首啦？以弗所書1章4至5節，就如上帝從創立世界以前，在基督裏咧揀選咗我哋啊，咁一定係要透過耶穌基督嘅救恩吓，所以我哋一定要信主先得噶，使我哋喺佢嘅面前成為聖潔，無有瑕疵，又因愛我哋咧，就按着自己意旨所喜悅的，預定我哋咧，藉着耶穌基督得兒子嘅名分。所以咧呢一個就係讓我哋成為神家嘅一份子啦。上帝係喺創立世界以前咧，就已經有一個咁嘅計劃噶啦。佢就已經諗住咧喺耶穌基督嘅救恩裏面咧，去揀嗰啲信主嘅人咧，預先定下咗個計劃咧，要讓呢啲人藉着耶穌基督咧，得到兒子嘅名分。咁啊，所以真係好寶貴啊！我哋唔單止有個名分嘅，我哋真係上帝嘅仔女，我哋真係佢嘅家。見唔見到啊？創立世界以前咧，上帝已經有呢個咁嘅咁核心嘅咁美好嘅心意，有關你有關我嘅。好啦，第2段經文啦，以弗所書1章8節至10節。這恩典咧係上帝用諸般智慧聰明，充充足足賞給我哋嘅，都係咧照住佢自己所預定嘅美意。幾時預定啊？頭先讀過聖經講啦，係嘛？創立世界之前已經預定噶啦，要我哋知道佢旨意嘅奧秘啊！咁佢預定嗰個旨意嘅究竟係點嘅咧吓？咁我哋好需要知，係咪？咁啊，好好啊！本來上帝咧喺佢嘅計劃未去到某個階段嘅時候咧，佢就唔講噶，因為講你都唔明噶。但去到耶穌基督為我哋釘十字架，同埋從死裏復活之後咧，教會產生之後咧，上帝就透過保羅咧，將呢個秘密話俾我哋聽啦。咁呢個秘密係點咧？就話要照住上帝所安排嘅。但佢有個計劃，一個時期一個時期，一個安排一個安排咁樣啦。去到日期滿足嘅時候啊，將來咧呢個計劃一步一步一步咧，去到成功嘅時候，最後咧呢個計劃成功嘅時候咧，就使到天上地上一切所有嘅都喺基督裏面咧同歸於一。最後一切咧都係歸於一個嘅和諧啦，都係歸於上帝個旨意當中，而係喺基督裏面嘅，咁好寶貴喎。
嗱，我哋稱為在主內嘅弟兄姊妹，所以咧我哋係喺主裏面嘅。咁我哋用換一句說話講咧，就係你係稱為咧，你係乜嘢咧？係在基督裏面嘅弟兄姊妹，係嘛？在主內咧，即係在基督裏。我諗即係教會啦，係嘛？在基督裏面咧，即係話喺基督嘅救恩當中，同埋咧喺教會嘅裏面咧，我哋能夠享受上帝呢一個嘅永恆計劃嘅嗰個和諧喎，嗰個咧係最好嘅永恆完全咧係信服喺上帝美好旨意當中，活喺上帝嘅美好旨意當中，係咪好寶貴啊？咁啊，第三段咧就係以弗所書3章9節至到第11節，又使眾人都明白呢一個歷代以來隱藏喺創造萬物之上帝裏面嘅奧秘係點樣安排㗎？話要藉着教會使到天上執政嘅掌權嘅。嗱，天上執政嘅掌權嘅咧係講到天使啦，使到咧呢啲天使咧而家得知上帝百般嘅智慧喎。哇！真係，所以原來我哋喺教會裏面咧，而家咧點樣聚會啦，點樣崇拜啦，點樣追求主啦，點樣侍奉咧，係可以讓到咧天上嘅天使咧都得知道啦。原來上帝嘅智慧咁犀利噶喎，原來上帝創造人係有呢個目的噶喎。原來上帝喺萬世之前創立世界之前創造萬物之前所諗嗰個計劃係咁犀利嘅喎。點犀利啊？你睇下而家教會就知啦，而家喺教會身上彰顯出嚟啦。你見到哇，咁就發現上帝真係好，呢個計劃好有智慧啊！這是照上帝從萬世之前在我們主基督耶穌裏面咧所定嘅旨意。原來教會神嘅家係上帝喺萬世之前咧喺主基督耶穌裏面咧所定出嚟一個嘅美好嘅旨意。咁我哋經過咧一而再再而三好氹氣講咗咧一個好重要嘅信息係咩啊？上帝從永遠之前一路去到永遠咧，佢都係有一個核心嘅旨意，就係要建造教會。無論係天父啦，無論係耶穌基督啦，無論係聖靈啦，都係咧以呢一個嘅核心嘅旨意咧，為佢哋心肝寶貝嘅，係嘛？你見到㗎。咁咧，所以建造教會係一切聖工之首。咁咧呢一個嘅我哋地上一切嘅工作係當中最重要嘅工作。咁我哋而家咧一而再再而三講完咗呢一個重點之後咧，嗱，我哋開始嚟睇下咧教會嘅定義喎。教會喺合意嚟講咧，係指到自基督成就救恩同埋差派聖靈降臨之後咧，所開始建造同埋聯絡起嚟嘅一班咧基督信徒群體。咁即係話係2000幾年前咧，係嘛？耶穌基督復活之後啊，係嘛？咁咧後嚟聖靈降臨咧，2000幾年前咧，教會開始誕生嘅時候咧，由嗰一個日子開始計嘅信徒咧，就叫教會。不過呢個係合意啫喎。如果你根據呢個合意去諗咧，咧舊約嗰啲唔係噶啦咁樣。咁其實咧，你唔好淨係合意啊嘛，有廣義噶嘛，係嘛？咁啊，如果根據廣義咧，就係指到咧舊約嘅都有份嘅，係指到咧所有嘅一個被救贖嘅群體，包括咗咧古今中外一切因信稱義同埋被救贖嘅每一位，係咪啊？舊約都有份嘅喎，
係嘛？唔通亞伯拉罕冇因信稱義咩？係嘛？唔通摩西冇被耶穌基督嘅羔羊寶血洗乾淨衣服咩？係嘛？唔通你話亞伯拉罕、摩西、大衛嘅名咧都冇記喺生命冊咩？啊，唔通你話佢哋冇權進入新天新地嘅新耶路撒冷城咩？係有噶，係有噶。舊約、新約所有因信稱義蒙救贖嘅人咧，都係屬於咧基督嘅新婦。不過有啲人咧，佢就話唔係，舊約嘅唔係基督嘅新婦，佢係基督嘅朋友啫。新約嗰啲咧先係基督嘅新婦。咁但係咧，如果我哋好仔細讀聖經咧，我哋發現咧就唔係咁噶。所有被救贖嘅群體，包括舊約、新約咧，都係基督新婦嘅成員嚟噶。咁咧，而且喺建造教會方面又點嘅？舊約嘅信徒群體咧，佢哋唔係話冇份建造教會嘅喎。話係啊，牧師啊，舊約嘅時候冇教會噶咁樣。但係咧，合意嚟講係冇啫。就算你講合意咧，其實佢都係有為教會嘅建造咧係勞苦努力噶，因為佢係參與咗一個準備工作啊。就好似大衛咧就冇份親手去建立聖殿啊，但係大衛咧就為聖殿咧預備咗好多材料喎，甚至咧整好咗個藍圖喎。咁所以大衛喺建造聖殿嘅呢一個聖工上當然有份啦，係咪？雖然建造就係佢個仔所羅門去建造啦，但係大衛都有份㗎。咁我哋新約嘅聖徒咧，就係喺舊約嘅聖徒嘅準備工作嚇，好多嘅根基裏面咧，我哋繼續去做啦。咁我哋係參與咗咧實際嘅建造嘅部分。最後咧，想同你講講呢一個咧，教會喺建造方面咧，基督係房角石。呢個建築物最重要咧就係個 cornerstone，嗰個房角石。嗱，你如果咧你建造嘅嘢唔係對準呢個房角石咧，你就會冧噶啦。你一路起到幾高都好咧，最後都冧嘅，冇用啦。如果佢冧有咩用咧？嘥晒啲心機材料啦，係咪？同埋如果你唔係對準呢個房角石咧，其實你呢個建築物咧，佢失去咗原本嘅定義噶啦，係嘛？啊，咁所以咧，房角石好重要，好重要。除咗耶穌基督之外咧，教會係冇第二嚿房角石，教會咧係冇第二個根基啊。所以咧，基督係教會裏面嘅重中之重，係我哋一切嘅一切。咁啊，舊約嘅先知咧，同埋新約嘅使徒咧，咁啊，舊約先知咧就負責將上帝嘅話語咧帶俾我哋啦。咁係舊約嘅聖經。新約嘅使徒咧就將新約嘅聖經帶俾我哋啦。咁所以咧，我哋見到喺以弗所書咁講，佢話喺基督呢個房角石咧，呢個唯一嘅根基咧，呢個救恩嘅磐石嗰度咧，係又立咗一個咧嘅基礎。咁啊，即係喺呢一個真正嘅根基裏面咧，連住佢咧第一層咧就立咗一個基礎。咁呢個基礎咧就叫做聖經正典嘅基礎。咁我哋一定要喺呢個基礎上面去建造噶噃。但係而家我哋新約嘅信徒咧，就一定要喺基督房角石上面建造嘅。嗱，如果唔係咧，你就係你做嘅嘢就冇意思噶啦。而且一定要喺呢個新舊約聖經正典嘅基礎上面去建造嘅。嗱，如果唔係咧，你亦都係咧建造咗錯誤嘅情況噶噃啊！你唔係按藍圖啊，你亂咁整咧，乜要拆嘅嗰啲啊，係嘛？僭建、違建、亂建咧要拆嘅喎。咁我哋要咁樣根據基督嘅房角石。
啊，根據新舊約聖經嘅正典嚟到建造咧，同埋完成教會噶。弟兄姊妹啊，嗱，我哋咧講到呢度要停啦，時間啊差唔多半個鐘啦，因為我每日大概講半個鐘啊，咁咧就每個禮拜你聽一次半個鐘嘅啫嚇，咁啊願上帝賜福俾你嚇，咁咧我哋由下一次由呢度講起喎，無論我預備嘅資料有幾多咧，到半個鐘度咧我都停㗎啦，好嘛？咁咧不過有時有例外，希望你就唔好見怪啦。有時有完整性啊嘛，大約30分鐘。我希望下一次繼續去講啊，你就知道咧呢個得着基督啊，唔係得藉啊，打錯字嚇，係至寶啊，建造教會咧係一切工作之首嚇。我哋下一次繼續，上帝賜福俾你。